由出世到1岁呢段期间，BB 系需要同父母或者照顾佢嘅人保持好紧密嘅关系。毕竟呢啲人都系负责喂佢食嘢、帮佢冲凉，要确保小朋友嘅任何时间都会安全同埋得到妥善照顾。同时，一个人脑部发展最活跃嘅阶段就系出世之后嘅头1000日。所以 BB 系需要我哋花好多心机喺佢哋嘅身上，同埋帮俾佢哋有多啲机会同佢哋玩。由出世到6个月大，BB 会微笑、牙牙学语，甚至会喊到去嚟吸引你嘅注意力。所以你要多啲抱下佢，俾多啲关怀同埋安全感佢哋。到咗6至11个月大，BB 就会中意成日黐住你，尤其是当佢哋觉得唔安全或者受惊嘅时候。由12个月大开始，大部分嘅 BB 应该开始学识行路、讲嘢，甚至探索佢身边嘅事物。1至2岁嘅小朋友，好似一个充满好奇心嘅小探险家。佢哋开始学习新单词，同埋用句子讲嘢，同一时间都非常中意学习新事物。喺呢个时候，你记得要就住佢哋每一个新尝试、新发现，都多啲赞佢哋。除此以外，呢个阶段嘅小朋友系唔中意荡失路，唔中意同人分享。或者要去排队做任何事情，你可以趁住呢啲机会开始教佢哋点样去松容面对。喺呢啲时候，佢哋有可能用一啲好戏剧性嘅方法去表达情绪，例如系尖叫、碌喺地下。但系有你嘅帮助，佢哋就会好快学识点样去管理自己嘅情绪。了解多啲关于儿童发展嘅信息，就可以帮助你认识到小朋友喺唔同年龄阶段会有嘅行为。